Hello， 大家好，我係 Margaret。今日咧會同大家做一個意大利菜嘅，就係一個嘅鮮蝦 risotto。好特別地咧，我哋會跟一個咧而家春天咧比較特有嘅材料，就係有一個嘅蝦枝竹同埋荷蘭豆嘅沙律。嗱，咁我哋首先咧就處理咗嗰個嘅沙律先。嗱，我哋今日咧有一啲嘅荷蘭豆啦，咁而家春天嘅時候咧都係豆類嘅季節。嗱，荷蘭豆翻到嚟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先將佢頂呢一個咧呢啲根位咧，我哋將佢搣咗佢。咁啊，因為我哋搣嘅時候咧，就可以將佢順手咧向下拉一拉，咁你就可以將佢嗰啲嘅根咧都順便咧掹走埋嚇。咁主要咧係搣咗呢啲部分之後咧，其實你成個荷蘭豆咧就已經好嫩，好好食噶啦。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將佢咧係將佢切一切佢，將佢切一個直嘅長條，咁等佢咧一陣間撈起上嚟咧會好睇啲。嗱，我哋唔需要咧切得佢太幼嘅，好似而家咁樣嚇，大概咁樣嘅闊度咧就已經好好啦。咁我哋切好之後咧，將佢擺埋一邊，一陣間稍為咧好快拖一拖水咧就已經搞掂。跟住咧就到處理我哋呢一個嘅蝦枝竹啦噃。咁可能你都會聽過，其實最主要咧我哋食嘅就係食佢中間嗰個心，係因為其實呢一啲葉位咧可以見到咧，佢都係比較係硬身一啲嘅。咁所以你食嘅時候咧，其實個纖維太犀利係食唔到嘅。咁所以我哋點樣做法咧？我哋一般咧就會先將呢一個嘅蝦枝竹咧一半到位置，我哋將佢切走佢。咁呢啲側邊呢啲葉咧都係比較硬、比較纖維勁嘅，咁所以我哋都係要將佢咧搣走佢。我可以將佢一層層咁樣慢慢將佢搣咗佢出嚟。一開始你見到咧呢啲位置咧搣出嚟啲聲比較清脆啦，咁即係代表咧其實我哋已經差唔多去到佢嫩嗰個中心嗰個位置啊。咁我哋跟住咧就可以將佢咧修一修改啦，係因為呢啲位咧都係比較硬嘅，咁所以我哋都要將佢批咗佢。最主要咧，我哋就將佢側邊嗰啲咧比較係厚嘅纖維位咧，都係將佢收咗佢走。好啦，另外呢一啲位咧都係比較硬嘅，我哋亦都將佢咧收咗佢啦。咁蝦枝竹咧英文叫 artichoke， 咁其實個意思咧就係佢有啲位咧真係會觸你個喉嚨，會食嘅時候咧比較唔舒服。咁其實最主要咩位咧？就係中間呢啲部分啦。嗱，我切開俾大家睇咧就會更加清楚啦。嗱，你會見到佢咧好多呢啲咁嘅毛毛㗎，咁所以我哋記得咧，亦都要將呢一啲嘅地方咧，我哋要收走佢啦。好，咁我哋將佢咧全部咧刮乾淨晒佢。嗱，同埋另一樣嘢咧就係蝦枝竹咧好快會氧化嘅，咁所以如果你就咁整完之後唔處理，佢就咁擺喺度咧，佢好快已經成個會變黑嘅。咁所以我哋最好嘅方法咧就係將佢揾啲水咧浸一浸住佢啦。咁我哋整好沙律材料之後咧，就可以睇一睇我哋嗰個 risotto 嗰個嘅材料咯噃。嗱，咁今日咧我哋有一啲嘅鮮蝦啦，呢啲而家咧喺街市可以買到啲好靚嘅新鮮蝦。咁我哋其實成隻蝦咧，我哋今日除咗用個蝦肉之外咧，個蝦頭同個蝦殼都好有用嘅。嗱，咁我哋啲蝦翻咗嚟嘅時候，我哋將佢挑晒腸啦。咁跟住咧，我哋可以將呢啲嘅蝦頭同個蝦殼咧搣咗佢。你見到我哋今日呢一度大概都係半斤到嘅蝦啦，其實你已經咧係可以做到呢度嘅蝦殼咧，同嗰啲蝦頭咧已經做到一個可以好美味嘅一個嘅上湯，係夠兩個人用噶啦。好啦，咁我哋除呢個上湯除咗呢個蝦之外咧，我哋都需要有啲配料啊，令到佢成個湯嘅鮮味咧更加鮮甜嘅。咁我哋分別咧就有一啲嘅洋葱啦，咁我哋可以將佢咧好快咁樣輕輕切一切碎佢。咁另外我哋亦都有啲嘅西芹啦，我哋都可以將佢咧切碎佢。嗱，我哋呢啲嘅煲湯嘅配料咧，我哋唔需要話要切得好靚嚇，咁但係咧亦都唔好話切得太過大嚿嚇，細細粒咁樣咩形狀都冇所謂。咁最主要咧就係希望佢哋去煲湯嘅時候咧可以好快出到味。咁我哋都俾啲嘅紅蘿蔔啦。我哋今日想去再好味啲咧，我哋俾咗一個番茄落去，咁等佢令到嗰一番茄咧係會將嗰啲蝦嘅鮮味咧更加帶到出嚟。咁我哋可以將呢一個嘅丁咧又唔要啦。我哋跟住咧同樣將呢個番茄咧切咗一件件細細粒就 OK 啦。嗱，有啲人咧就會中意將嗰啲嘅番茄核都拎走，咁但係我又覺得咧，其實有佢喺度咧就會味道更加濃。咁啊，反正我哋係整個上湯咧，一陣間嗰啲嘅材料我哋都要隔翻走，咁所以我又唔係好介意有啲核喺度。咁我哋基本上咧材料就已經預備好晒啦，可以開始煮嘢啦噃。好啦，咁我哋首先咧整落個蝦上湯先啦噃。
嗱，咁我哋呢度咧俾少少嘅油落個煲度先。咁我哋有啲嘅蒜頭啦，可以將佢擺落去爆一爆香佢。好啦，個煲咧開始熱咯噃，咁我哋可以將我哋嗰啲嘅蝦頭蝦殼咧全部加晒落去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要俾少少時間佢咧，將佢係烘到乾晒，同埋有少少嘅焦香嘅時候咧，一陣間你煮出嚟嗰啖湯咧就非常之鮮味啦。你中意嘅話咧，可以順便咧就將嗰啲嘅蝦殼咧、蝦頭咧，將佢輕輕撳一撳佢，一陣間我煮個蝦湯咧出味咧就更加濃郁啦。好啦，咁我哋見到嗰個嘅蝦殼咧已經開始咧有少少嘅焦香嘅顏色啦，少少啡啡地色。咁呢個時候咧，我可以加埋我哋啲蔬菜落去啦。最好咧先落咗洋葱先，因為洋葱本身咧佢嗰啲糖分比較重啊，咁所以如果我可以將佢炒香啲咧，出嚟嗰啖湯咧，你除咗係話有蔬菜嘅鮮味之外咧，就更加有好濃郁嘅甜味添嘅。嗱，啲洋葱我哋俾大概2分鐘到嘅時間佢啦，炒到開始軟身，咁就已經可以加其他嘢落去啦。好，咁我哋所有嘢咧又兜一兜佢。嗱，呢個時候咧，你可能會見到個煲底咧有少少有啲嘅啡色嘅嘢喺度黐住底啊。其實唔需要太過擔心，亦都唔需要話驚咧佢哋係咪燶晒底啊。其實唔係，呢個係正常嘅，因為我哋就需要有呢啲嘅就係嗰啲嘅任何而家我哋所有材料入邊嗰啲嘅精華，佢好似焦糖化咗，令到你嗰個湯咧會更加香嘅。好啦，咁我哋啲蔬菜咧等陣可以炒到七七八八啦。呢個時候咧可以加水落去啦。嗱，水我哋唔需要加得太多，因為我哋今日咧係做一個好快嘅上湯，咁所以咧我哋個水咧就夠冚晒所有嘅材料咧就已經 OK 㗎啦。咁我哋跟住咧就可以先將佢大火煲滾，滾咗之後咧再閂慢火，熬佢大概半個鐘咧，咁就已經 OK 㗎啦。咁我哋煲落個湯之後咧就可以霎埋我哋頭先嗰啲荷蘭豆同埋個蝦枝粥啦噃。咁我呢度有啲嘅滾水啦，咁我哋可以俾少少鹽落去，等嗰烹水咧有啲嘅味道。嗱，另外記得咧，喺我哋烚荷蘭豆之前咧，一定要擺定一兜嘅凍水喺側邊啦，因為一陣間一烚好咧，我哋一撈起，即刻擺落凍水嗰度浸一浸佢，等佢咧停止，唔好再煮落去啦。好啦，而家水已經滾起晒啦，可以閂翻細少少個火，咁跟住咧就可以將我哋啲嘅荷蘭豆咧就加落去啦。嗱，因為個荷蘭豆你見到頭先我哋咧烚得好剪得好比較係幼一啲，咁所以其實而家最主要咧擺落去，輕輕拖一拖水咧就已經 OK 啦。好似而家開始見到軟身咧，就可以立即將佢撈翻起，擺翻落去我哋嗰啲凍水嗰度。好啦，咁我哋等個水咧滾翻起咧，就可以加埋我哋啲蝦枝粥落去啦。你見佢都比較硬身一啲啦，咁所以我哋都要俾少少時間去講，可能大概都要8至10分鐘左右。咁我哋點知佢得咧？就係可以將佢咧篤一篤佢，好似呢個咁咧。嗱，如果可以咧穿一個咧，咁就已經 OK 啦。咁我哋個蝦上湯已經整好咯，咁我哋可以將佢隔渣佢啦。跟住可以開始煮我哋個 risotto 啦。嗱，咁我哋首先咧呢度個煲燒一燒熱佢啦。咁我哋俾啲嘅橄欖油落去，大概2湯匙到啦。咁跟住咧，我哋可以先咧爆香呢個紅葱頭。好，咁我哋將佢咧爆一爆佢，小心咧唔好整燶喎。所以個火咧唔需要太大嘅。開始聞到啲紅葱頭香咯噃，咁我哋跟住咧可以加我哋嗰啲嘅意大利米落去啦。嗱，我哋啲米咧唔需要洗嘅，我哋將佢全部就咁開咗咧，直接攞去煮咧就已經 OK 啦。因為咧，我哋其實煮個意大利米點樣可以令到佢最後有一個好 creamy 嘅感覺咧，其實就唔係加忌廉嘅，係主要咧就係靠佢嗰個米本身啲澱粉質嗰度咧走出嚟。咁所以咧非常之重要咧，就我哋千祈咧係唔可以洗米。嗱，我哋而家將佢中火咧炒一炒嗰啲嘅米，炒到大概分1鐘到咧，咁你見到佢已經開始咧比較乾爽，咁 OK 啦。咁我哋跟住可以做嘅咧就係灒啲嘅白葡萄酒。好啦，咁我哋等個白酒咧揮發晒，差唔多乾晒嘅時候咧，咁我哋咧就可以加我哋個蝦上湯咯喎。好，咁我哋咧先咧會加比較多少少嘅湯，咁我哋加到咩程度咧？就係夠冚晒你嗰啲嘅米為止。嗱，我哋煮呢啲嘅意大利飯咧，一般嗰個 risotto 嗰個嘅水對米嗰個份量咧，就會係2份嘅水對1份嘅米嘅。嗱，咁我哋而家咧就會俾咗大概1半度嘅水分落去啦。咁我哋變咗呢一度咧，我哋唔使理佢啦，由得佢啦，有幾分鐘嘅時間，等佢慢慢去煲，慢慢去煮嗰啲嘅米嘅澱粉質出嚟。我哋一般如果係煮呢啲嘅意大利米 risotto 咧，可能最常用或者最常聽到咧就叫 arborio 嘅米。如果有陣時你將佢煮到比較係熟嘅時候咧，可能佢會碎晒爛晒。咁所以我哋會建議你咧可以嘗試下用呢一隻啦。呢一隻咧就其實喺意大利北部佢哋種植嘅，咁啊叫做 Vialone Nano。
如果你就算你話中意比較係偏熟少少咧，煮耐啲佢都冇問題。咁另外我哋個火候亦都要留意啦，就係唔可以太慢。我哋應該 keep 住好似而家咁樣咧，你見到佢都係咧會一路咁樣輕微咁樣滾住。好啦，嗱咁我哋睇睇個飯咧，而家已經煮到差唔多半熟，同埋你見到嗰啲嘅湯咧已經開始一路收乾緊啦。嗱，去到呢個時候咧，其實你可以自己試一試嗰個米啦，咁睇下你覺得咧嗰個生熟度啱唔啱你嘅心水。假如你想再煮咧冇問題嘅，咁我哋可以一路咧就係咁樣再加啲湯落去啦，再加上湯。嗱，我哋而家因為咧嗰個嘅飯都已經差唔多得啦，咁所以咧我哋會隨住嗰個飯嘅生熟度差唔多咧，就會落個湯咧就越嚟越少，唔好落得太多啦。如果咪變咗你間最後咧，可能你會太多水嘅時候咧，你唯一方法咧就要將嗰啲水咧收乾佢。咁嘅情況之下，你變咗嗰個米咪會過熟咯。咁食嘅時候咧，就嗰個口感咧冇咁好噶啦。好啦，咁個飯咧，我哋可以試一試先，睇下仲爭幾遠。係仲爭中間咧有叮當未透心啫。呢個時候咧可以加埋我哋個蝦落去啦。嗱，今日個蝦咧我冇特別爆啦，我想攞翻嚟就咁一個好清嘅鮮甜。咁所以咧我只需要直接將佢咧擺落去嗰個飯一齊煮一煮咧，咁就已經 OK 啦。嗱，呢啲蝦咧我哋唔需要話煮太耐嘅，咁可能2-3分鐘咧已經搞掂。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要比較咧肉緊啲咧，大力多啲去撩我哋呢個飯啦。因為咧，我哋想製造到佢令到嗰個飯出嚟嗰個味，嗰個嘅成個嘅食落口嘅感覺咧更加滑，更加 creamy。好啦，我哋跟住咧可以加調味啦。我哋可以俾翻啲嘅鹽胡椒粉啦。好，呢度有啲嘅黑胡椒，我哋俾啲落去啦。最後咧，我哋可以俾啲嘅橄欖油落去。咁我哋除咗令到嗰個飯會更加靚啦，同埋亦都會有嗰個橄欖油嘅香味。OK， 已經搞掂啦！嗱，見到咧，我哋嗰個飯咧唔應該係太乾身嘅，好似而家咁樣濕濕地，似一個少少嘅結結地嘅湯飯。咁呢個效果咧就最理想，咁就可以上碟啦。好啦，嗱個飯整好啦，就唔可以忘記咧我哋另外嗰阿枝竹沙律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可以將嗰個嘅荷蘭豆同埋已經烚好咗阿枝竹咧，將佢撈埋佢啦。我哋咧今日做一個好簡單嘅沙律汁咧，只係俾啲檸檬汁同橄欖油咧已經足夠啦。可以擠啲檸檬汁落去啦。我哋俾翻啲鹽胡椒粉調味啦，同樣。最後咧俾翻啲橄欖油，撈一撈勻佢咧，就已經搞掂啦。